由你呢個動作啦。你咁快就俾人擒到，屌你老屎！打鬆佢啲力，打鬆佢啲力。喐腳啊，係好腳又。唔係隻手唔好咁樣啊，好易俾你擒㗎。夾翻嚟，夾翻嚟喺呢個位置，一定要夾翻嚟㗎。啊，唔能夠伸，而家伸你死硬㗎啦。仲有正話呢啲啊，呢啲咁嘅色啊，最戇鳩最戇鳩呢啲色啊，呢啲色最戇鳩㗎。即係正話嚟講，壓就已經係咁㗎啦，明白？點解我哋點解我哋有個太極式啊？佢就係一擒嗰時，就咁過㗎啦，明唔明啊？明白？太極式點解要咁樣啫？啊，就一擒嘅時候，一縮一壓就咁㗎啦，明白？一靠住呢度就一逼㗎啦，明白？點解？嗱，呢啲就係哇一陣就咁嚟㗎啦。凡係一隻手啊，一嚟大家接手嘅時候，接手過嚟，接嚟啊，兩手，啪就已經搭啦，明唔明？明白？哇，啪已經過㗎啦，明唔明？明唔明？你唔好等人哋啊！你黏手，一黏手就咁過㗎啦，明白？明白？啊，翻去啦。係啊，防不勝防，啪咁就過去，打散佢啲力啊！呢叫做打散佢，等佢冇即係防不勝防。另外呢啲咁樣嘅，經常要控制人哋呢度，呢咁樣要控制呢度地方嘅，係嘛？